今日我哋嚟到壽臣山地段，喺壽山村道28號晉園呢度，成個屋苑咧就有10萬尺地度啦。咁呢個地段咧全部都係低密度、非常之尊貴豪宅區。咁喺周邊咧就有海洋公園啦，同埋鄉村俱樂部啦。咁所以咧係非常尊貴。好多客人要求話買一啲尊貴大屋，1萬尺地、5000尺嘅屋，呢一間就係啦。喺我哋後邊呢間屋咧就有5100幾尺，3層屋。呢個空間咧就有3500尺。喺呢個範圍裏邊咧，你見到啦，高牆、車閘、人閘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呢個客廳嘅地方。客廳咧有大概700至800尺度啦，方正實用，冇柱位，窗位又多，明亮開揚。咁我哋而家嚟到係間屋裏邊嘅飯廳。飯廳嘅設計咧同埋裝修咧都係法國宮廷式裝修。咁啊吊燈啦，咁啊有張圓台就坐大概10個人度啦，亦都有大面積嘅窗，光亮嘅，咁所以都係好舒服嘅。我哋而家帶大家咧由飯廳咁啊行去廚房。咁啊廚房咧其實係相對地係大嘅，因為好多空間。業主喺度做咗一個 island 咧，就唔需要專登行去飯廳咁樣，喺呢度煮完嘢放低喺度食，非常之簡單又舒適。我哋落嚟下邊呢一層係花園，咁呢個花園平台咧有大概3500尺，接去嗰邊咧就做咗一個泳池。呢一層咧就有家庭廳啦，有2個年青人嘅套房。咁2個房咧行出嚟就可以去到泳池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間屋嘅 LG 層，LG 層咧係接住個花園。咁有需要咧呢幾道接門咧可以打開。咁佢哋需要入嚟呢度煮嘢食又得，玩又得，可以煎個牛扒、煮個公仔麵。大家你見到呢度有個足球機，好明顯係年青人係中意玩噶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係喺屋嘅背部嘅一個泳池嘅空間。呢個泳池咧有15米長，要嚟游水咧都好足夠噶啦。因為呢個地方咧有高牆啦，咁啊4邊都係牆啦。咁喺空間裏邊好安靜嘅。喺後邊咧就係海洋公園個海馬啦。咁仲有嗰邊咧就係鄉村俱樂部啦。所以呢度係既方便，亦都係尊貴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